好啊，咁啊，而家咧就系八月二号啊，10:05，好快啊，八月就嚟咗啦，系啦，咁啊，礼拜一，咁啊，今晚咧就礼拜一就一定系马草黎同我啦，咁啊，另外仲有我即系经常间唔中开一两句声，睇画面睇唔到个样嘅阿台长，最珍贵嘅嗰几句，但系台长咧，即系虽然系咁啫，佢隐藏喺后边啦，系嘛，佢又唔出镜啊，咁但系人都知道佢系边个啦，系咪？咁另外 Simon 咧就礼拜一喺度啦，系嘛，咁但系咧就礼拜四咧跟住落嚟呢个礼拜四咧，咁啊大舅可能就已经翻咗加拿大噶啦，因为佢暑假咧佢就要翻去探女，因为佢有3,000+喺温哥华嘅，所以佢暑假咧就通常都系翻温哥华噶啦。咁另外咧，因为佢妈咪喺多伦多，而且身体就比较差啲，咁啊80岁噶啦，超过，咁所以大舅咧又要去多伦多探佢妈妈啊。咁啊，所以咧即系跟住落嚟咧2-3个礼拜咧，我哋就即系节目就听唔到大舅把声。咁但系我哋又希望佢喺加拿大嗰度咧，佢又可以打电话翻嚟嘅。咁喺加拿大咧，咁佢喺温哥华啦，咁又去呢个多伦多，咁有机会就同多伦多、温哥华我哋啲即系网友啊，同埋我哋社民连啲支持者咧就会见面嘅。咁我即系知道咧，就加东嗰边咧就已经安排同佢接风噶啦。咁今次咧就好多谢即系多伦多嘅朋友啦，因为佢哋除咗嗱 DD2 喺度主持啦吓，咁啊上次佢翻过嚟香港五区公投都有帮手嘅，咁佢又要欢迎呢个大舅，又要欢迎阿陶主席系嘛，同埋另外个副主席、秘书长三个人有个写文联嘅团系嘛，咁佢哋系准备咗2餐饭嘅大佬啊，即系我哋又滚搞人啦，热情款待，咁又要带又带啲书去掠人哋水啦，咁啊各样啦，咁但系咧即系我哋喺呢度咧，即系我今年我就唔去嘅吓加拿大，咁我又会喺呢度即系多谢嘅加拿大朋友啦，咁佢哋亦都会去 Calgary 嘅啊，咁啊 Calgary 民促会嗰班朋友亦都非常之热情嘅啊，我2007年去2009年去。都是多得他们帮手 Alan 他们啦，是不是成班即都真是地义心同精神一贯，这些都是我们即是非常之感激的。当然最近即是发生了即是支联会即是陶君衡啊即是讲了一些事情令到支联会很反感，跟住也都动员了海外即是支联会那些即是友好团体呢就发了个联合声明呢就谴责这个社民联和这个陶君衡的。咁我哋希望今次即係主席去到咧，亦都可以有機會咧，就同呢啲朋友解釋一下，係嘛？咁啊即係希望可以消除一啲誤解咧，冰釋前嫌啦，因為我哋同佢冇嫌嘅，因為我哋只係佢對我哋有恩啫，我哋同佢冇嫌嘅。不過因為支聯會一吹雞，呢啲海外嘅即係有關嘅團體咧，就即係一齊發個聯合聲明，就喐社民聯係嘛？咁但係有份簽嘅人咧，好多都係我哋啲朋友嚟嘅 ，OK？ 咁所以我哋覺得即係今次咧，又借呢個機會咧。即係阿陶主席過去咧，因為佢係當事人咧，佢噏嗰啲嘢啊嘛，咁你可以同佢哋呢啲即係支持支聯會嘅呢啲團體咧，就可以解釋下嘅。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啊嘛。咁另外一方面就報告下即係五區公投嘅情況，即係完咗之後，同埋即係香港當前嘅政治形勢。咁亦都同海外呢啲朋友咧，即係大家交流下啦，係咪？咁另外喺三藩市羅省同埋紐約咧。我哋啲即係好朋友咧，都準備啊歡迎我哋呢三位啊，即係社民聯嘅當權派啊，係嘛？咁啊，小弟就梗係要避其鋒啦，大佬係嘛？我哋去過兩次嚇、啊，即係鋪橋搭路。咁啊，今次咧就即係我就唔去啦啊。咁啊，希望咧即係各位即係美加嘅朋友咧。即係對我哋呢位新嘅主席咧，即係社民連呢班當權派咧，請你多多照顧啊！鬱敏喺呢度拜託大家，啊、即係借呢個機會，咁亦都對過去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咧，係表示非常之感激。咁鬱敏而家係一個普通會員，係嘛？咁啊，呢個普通會員係普通到可以俾啲僆仔主持個鼻哥鬧嘅，咁你見到就社民連，即係你話幾民主咧，係咪啊？全面嘅民主，唉，真係冇得頂啊！真係篤口篤鼻俾人嚇嚼嘅都得嘅，哇！真係即係你唔中意嘅咧，就話佢哋冇規矩。啊！你即係正面啲咧，就話啊，社民連咧啲僆仔都中意挑戰權威嘅，包括你個老幫主吉，你吉都使乜俾面你啊？咁啊，咁又好事嚟嘅，係嘛？咁但係最緊要都係有道理啊！咁我亦都唔會理即係社民連嗰啲嘢嘅，而家好簡單係嘛？因為即係我哋換咗屆，
新人士新作风，咁马草黎而家都系呢、這个即系行委嘅成员之一，咁你哋就好自为之啊，即系小弟咧就即系专心去教学啊，做节目就系咁啦。唔系咁，我哋都要多听各方面嘅意见嘅、啊，包括普通党员、创党主席。咁呢两年嘅任期咧，我亦都慎重考虑，我即系呢两年任期完成咗之后咧，可能下一届我就唔会选立法会议员噶啦啊，因为即系如果社民连系有足够嘅支持啊。就冇需要我哋啲老嘢咧繼續出嚟獻世，即係都做多做埋呢個任期咧，即係多數我都會收工嘅。但係都危急之秋喎、啊，成年嚇、啊，危唔危急之秋啊？睇你哋啦，大佬，係咪撥亂反正，力挽狂瀾啊？大佬，我哋唔通要我哋做到我哋瓜，係咪先？講好老老實實係嘛？係咪都要做到我哋瓜先？係嘛？喂，而家我講嘅嘢你哋唔會聽噶嘛，大佬？咁我咪即係。慳翻啲口水，事實亦都係如此，係咪？因為你要年輕化咧，你就一定要俾啲後生去撞到你頭崩額裂啊，仲啱，係咪？打餐飽佢先，等你哋唔好以為咁輕易，係咪？所以即係大家要知道，而家嘅環境係好惡劣嘅，即係我只能夠同大家講，一浪接一浪咁冚過嚟嘅，唔係講笑，係咪？你睇下聽下上個禮拜五老蕭喺個蕭鼓聲中裏邊講嘅嘢，係咪？如果你有聽，你又明事理嘅。仲知咩事啦？咩底蕴啦？仲知咩事啦？系咪？有啲人仲一路语无伦次，近老萧系嘛？即系我觉得老萧搞个人亡，佢有咩着数咧？斗领都冇赚过，系嘛？贴钱买难受，系嘛？但系做咗成绩出嚟啊嘛，系咪？而家系香港最多人听嘅网台嚟噶嘛？讲笑啊，系嘛？你最近有线做嗰个节目已经贬低我哋啦，啱唔啱啊？系咪先？但系我哋最多人听嘅网台，呢个事实，而且系有影响力噶嘛？个影响力系大到而家，屌喇嘛顶硬上，喂，广东话保卫广东话都系喂受我哋所启发嘅。而家连嗰个政协委员就话香港煽动添啊，吓入埋我哋数啊！我话俾你听啦。但系呢个佢又唔系完全错嘅，呢个唔系一定煽动，系互相影响。效法。互相影响，你睇佢哋嗰个诉求，佢哋嗰种表达嘅形式几似我哋啊，系嘛？有条友直情用啊，死闹萧若元嗰36个字粗口啊，大佬，我都有睇过条片，系咪先？真系后生可畏，所以而且多数系后生仔，系啊。你由此即系睇到，即系其实共产党佢喺度计算紧你香港人网嘅影响力究竟有几大，系咪？喂，淨係你一個蕭若元都唔得掂啦，仲要加個黃毓民，係咪啊？好明顯㗎，而黃毓民代表社民連，係咪？佢當呢個社民連官台不嬲都唔係㗎啦。我同台長即係阿錦祥卿，當初點解會創辦 My Radio 咧？係咪？就係因為嗰陣時嘅人民電台出現一啲爭拗，係咪？咁我哋全體撤退呢個人民電台，係咪？所有喺人民電台做節目嗰啲全部撤退。喂，输人不输阵，我哋自己搞一个，系嘛？长哥最清楚啦。当时我同长哥倾嘅就系、是、呢、这个唔系社民连嘅党台啊，因为我哋要吸取 CB Radio 同埋白鸽台嗰个教训，